重點嚟啦！嗱，今代終於唔係雙氣袋，變成咗嗰個扭力同埋馬力同埋嗰個運轉嗰個順暢程度咧，出乎你意料之外嘅。同舊款嘅 Sienna 天淵之別。話說我哋其中一個 camman Jason 自己揸緊一部2012年嘅水貨 Freak， 可能係部車開始殘舊啦，車外車內都有唔少嘅傷痕。所以近呢大半年間唔時就聽到佢話想換車喎。今次既然佢主動開到口，我哋做同事嘅又點會唔幫佢啊？即刻就攞部全新嘅 Sienna 出嚟試一試啦。到底今代嘅豐田 Sienna 啱唔啱 Jason 用呢？成個故事就係咁啦。其實我之前問過 Jason 點解唔考慮換架大少少，例如 Nova 嗰種 MPV 啊。咁但係 Jason 話佢得1家3口咧，其實呢隻 size 嘅7座 MPV 係已經夠啦。呢部嘅迴旋半徑得5米啫。我哋睇下呢部第3代嘅 Sienna 個外形先啦。我唔知 Jason 中唔中意啊？佢有少少第一代同第2代嘅混合嘅感覺嘅，因為第2代比較多一啲尖角啦，反而第一代就好穩陣，比較斯文啲嘅，四四方方、圓碌碌咁樣。咁而家你睇下呢個第3代咧，都係有類似咁嘅設計嘅，咁但係咧呢啲位置都幾得意嘅，頭泵把啊、尾泵把啊，都加咗一啲叫做防刮物料啊，同埋呢一條咧都係多咗一個類似防刮物料嘅，咁令到架車有粗獷少少嘅味道啦。咁但係整體佢都比較方正啦，同埋圓形角多啲嘅，冇乜上代啲尖角。咁另一樣比較似第一代嘅咧就係呢一條骨線啦。上一代係比較斜上去嘅，所以個尾窗係越收越窄。咁而家呢個咧都係一個好直嘅骨線啦，所以咧你會見到中排呢個窗咧比較高身少少。咁另一樣就係個尾燈啦，亦都似翻第一代多啲，係用一個長嘅直燈。至於個尺寸咧，其實就同第2代係一樣嘅，長度、闊度都係冇增加過嘅，反而個高度咧就高咗少少。咁外邊大致就係咁樣啦，我唔知 Jason 中唔中意啊？我哋一齊睇下個裏面先。咁樣睇今代 Sienna 個車廂格局咧，其實都係一樣嘅，個取向就係以實用為主啦，所以你會見到有好多擺嘢嘅空間啦。前邊有一個幾深嘅盒，然後咧呢度有個兜啦，側邊有杯架啦，當然有首飾箱啦。上邊呢個平台你仲可以擺啲垃圾嘢啊，呢個兜仔可以擺散銀啊。幾得意嘅一樣嘢咧就係個門邊擺嘢個位咧，佢顯示咗3個唔同 size 嘅水樽，有 small、medium、large 咁樣嘅，即係話埋俾你聽可以擺到咁大支水都 OK。呢個就唔係皮凳嚟嘅，佢全部都係用呢種纖維凳。咁但係咧呢種幾好喎，因為 Jason 有小朋友嘛，小朋友最中意係咩咧？就係食嘢啊、倒瀉嘢。咁但係呢隻咧係防水防油嘅物料嚟嘅，凳嘅物料咧就同翻標台呢個係襯翻嘅，我自己覺得都幾好睇。咁另外咧，佢成個車廂設計啦，比上代 upgrade 咗唔少嘅。首先你見到中間有個都幾大嘅10.1寸嘅 Nakamichi 機頭，咁入邊係 touchscreen 啦，亦都包埋呢個 Apple CarPlay 噶啦。冷氣 panel 就喺下邊嘅，有啲實體掣俾你扭 ，OK。然後咧，標板亦都 upgrade 咗做一個7寸嘅電子 mon 噶啦，跟翻而家新款嗰啲豐田嘅規格嘅。咁另一樣實用嘢就係叉電啦，佢又冇無線充電嘅，不過呢度有2個 Type C 嘅叉電頭，下邊咧亦都有 USB 頭。咁然後見到我呢張凳嘅凳背咧，其實有2個 Type C 嘅插頭嘅，所以成架車你都可以插到電噶啦。車得小朋友啊，安全都好緊要嘅。重點嚟啦！嗱，今代終於唔係雙氣袋，變成咗10個氣袋。咁佢仲裝埋呢套 Toyota Safety Sense 3.0嘅系統嘅。第一樣就係智能巡航，第二樣咧就係 Pre-collision 嘅自動剎車輔助啦，跟住有線道嘅追蹤輔助同埋呢個線道偏離警告。最後咧仲有一個叫做自動高燈嘅進階版啊，幾高階我唔知，總之有自動高燈啦。然後仲有一樣我覺得幾啱 Jason 嘅就係佢成日話自己泊車麻麻地，呢架車有8個 sensor 啦，後波鏡頭，仲有 PKSB 泊車剎車輔助系統，咁我相信佢搞得掂嘅。跟住我哋睇埋個中排先。剛才講過架車嘅長度、闊度都不變啦，但係高度就增加咗。嗱，入到車廂裏面咧，其實呢個司令嘅高度咧 ，headroom 係多咗20mm。另一樣好得意嘅嘢就係佢話，呢個位啊，即係個頭頂去到呢個天花嘅斜角位咧，亦都係比以前多咗60mm嘅。原來呢個位都可以變嘅。車廂嘅空間咧，其實同上代都差唔多，係都幾闊落嘅。同埋佢可以前後褪啦，嗱，都爭幾遠喎。
咁你褪到最後，其實個 leg room 係好舒服嘅。佢嘅中排咧係全平嘅地台啦，呢、個地台離地佢係330mm，咁係同級車之中最低㗎啦。我相信小朋友、老人家上落咧都幾方便嘅，同埋呢度有個扶手俾佢掹住啊嘛。咁另外好多人買呢一類車咧，都係貪佢有趟門啊嘛。呢部 Sienna 係有雙電趟門嘅，咁同埋咧而家嘅中排有埋窗簾添。咁如果 Jason 個女玩到攰啦，喺呢度休息下，冇咁曬又可以恰下都幾好喎。嗱，咁雖然 Jason 係一家三口啫，咁但係有機會坐多啲人噶嘛，所以佢揀七人車都有道理嘅。後邊呢排咧，其實最好就係俾佢個女啲同學坐啦。咁成年人坐就會少少逼嘅，呢個膝頭啱啱好貼住個椅背，但係好在咧下邊可以塞到佢腳掌落中排個底度，咁都 OK 嘅，坐直啲咯。但係小朋友坐就應該冇乜問題嘅。咁佢平時應該就冇乜機會用呢個位噶啦，所以多數咧都係收起咗第3排嘅凳嘅。等我示範下點樣收埋佢先。咁成個過程有少少巧妙嘅。Step 1咧就係將啲凳褪到最前先，咁然後咧為咗方便唔使拆呢個頭枕咧，係應該收咗左邊呢張先嘅。呢度有個抽，大力少少彈，佢就會成個反起噶啦。呢張都一樣啦。咁之後咧就去後邊啦。咁下一步就係收呢張凳啦。首先你縮低2個頭枕，跟住左右有個較嘅，就將啲凳接埋，然後後邊有個手抽一拉，咁樣一接就掟咗落去中排下邊噶啦。咁最後一步好簡單啦，將中排反翻起去，咁2張凳咧就好似消失咗，變咗尾箱出嚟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佢有好多雜物，有啲大件嘢，例如單車啊，一啲 BB 要玩嘅嘢啊，咁佢可以唔接翻中排嘅，變成呢個大尾箱運貨模式。咁佢自己啲雜物咧就可以塞晒落呢度下邊嘅，仲有一個 compartment。咁的確 Sienna 嗰啲座位變化雖然車細啦，但係都好靈活嘅。但係咁多個模之中咧，我最中意係嗰個變成一張床嘅模。嗱 ，Jason 平時送完個女去補習班，等佢放學嘅時候咧，呢個模就啱晒啦。係喎，我仲未話俾佢聽架車幾錢添。Sienna Luxury 239460蚊，而家有限時登場價咧就平少少，229230蚊。另外 Hybrid 版 HEV 咧就279450蚊。佢亦都可以考慮下用豐田嘅 Max Value 購車計劃嘅，首期可以睇翻自己嘅月供 budget， 揀1成、2成甚至零首期，供3年之後車行保證用翻50% 車價去回收，到時候先再決定 upgrade 換車或者供埋落去咯。嗱，我所認識嘅 Jason 咧，又顧家又慳家，所以佢揀車咧空間大，屋企人坐舒服之餘咧，仲要慳油嘅。呢款 Sienna 咧就有2個動力組合可以揀嘅，一部咧就係 Hybrid， 另外咧就係呢一部自然吸氣嘅。咁睇你米數啦，如果你一年行得2-3萬米咧，咁 Hybrid 慳到嘅油錢咧就相當可觀嘅。但係如果好似 Jason 咁，一日都行嗰20-30公里，咁呢一部咧就應該相當夠用啦。呢部機器咧，你冇睇笑，大有來頭喎！3氣缸1.5公升 Direct Injection， 嗱，佢咧個 Thermal Efficiency 咧去到40% 以上，真係犀利。首先佢個 Compression Ratio 咧係高到13:1，咁你大家會諗，哇13:1會唔會過咗龍啊？唔怕，嗱呢部車咧佢係用一個雙 VVTi-W， 透過 Valve Timing 咧係做到 Atkinson Cycle。如果壓力過高嘅時候咧，佢將啲生氣咧套翻出去個 intake manifold 嗰度，確保個 engine 喺任何工況都能夠用到最高嘅 compression ratio 嚟到工作，咁個 thermal efficiency 咪高咯。呢部 engine 咧係用咗電子水泵同埋電子水膽，可以令到 engine 凍嘅時候咧個熱量唔好流失咁多。當個 engine 工作嘅時候咧，佢係適當地排走啲熱量，咁可以將個熱流失控制最好咯。咁至於內部阻力咧，哇，做咗好多嘢啊！個 piston ring 咧係做咗 diamond-like coating，piston ring 個槽咧都做咗一啲咧係陽極氧化嘅抗磨嘅一啲 coating 嘅。仲有咧個 cam shaft 個主軸承 white metal bearing 咧係做咗 coating喎。呢樣嘢我都係第一次聽啫。咁做咗咁多減摩擦嘅工作之後咧，成部 engine 嘅運轉咧就好順暢。你留意下咧，佢個缸徑咧係80.5啊，同嗰啲德系嗰啲82、83咧係有少少唔同嘅。佢係偏向更加窄啲嘅缸徑咧，係更加長啲嘅 stroke。我哋知道咧，嗰個點火個火焰，如果能夠短時間之內行晒成個氣缸嘅直徑咧，咁個能量流失係最少嘅。所以咧，佢收窄咗個氣缸之後咧，能夠 make sure 佢喺短時間之內完全燃燒咧，咁個效率咪高咯。咁有啲人就會話：哇！咁窄嘅直徑，咁長嘅 stroke，
咁行起上嚟個車會好震啊，個次級震動喺呢個長度走出嚟喎。嗱，呢樣嘢咧你又唔使擔心啊，原來直三咧嗰個 secondary 個 vibration 咧係 balance 嘅。如果唔信嘅話咧，我哋以前有啲公式嘅，你攞出嚟乘一乘啊。佢唯一出現嘅 rocking 咧係透過 engine 裏邊有一條平衡軸，係可以將個 rocking 都平衡埋。仲有一樣好特別嘅，呢部 engine 咧係屬於 Dynamic Force engine 系列之一嚟嘅。咁呢一種 engine 嘅特點咧就喺個 intake valve 嗰度咧，佢係用激光蝕刻嘅方法咧，係做咗一個擾流嘅結構啊！咁嗰啲生氣入去嘅時候咧，經過呢個咁樣嘅少少嘅擾流器之後咧，就做出一個好大嘅 turbulence， 令到佢個混合係非常之好啊！火焰擴散嘅速度咧就可以好快啊，而且唔會好似其他 engine 咁樣，慢嘅時候好咧，快嘅時候又唔得，又或者快嘅時候好咧，慢嘅時候又唔得。呢一種 engine 咧，佢成個運作個範圍裏邊咧，嗰個 turbulence 都咁好嘅，佢可以踩到好高轉數嘅，嗰個扭力同埋馬力同埋嗰個運轉嗰個順暢程度咧，都係出乎你意料之外嘅。一部 1.5 三氣缸機器可以做到咁樣，咁我諗咧，阿 Jason 一定好開心。嗱，理論就講咗咁多啦，究竟呢一部車呢個 powertrain 齋上嚟整體感覺如何咧？我哋就交俾 Edmond 幫阿 Jason 試試啦。咦，有得伸縮喎，軚盤向上向下，向裏邊開外邊。OK， 可能我坐姿怪啲啊 ，Jason 就比較高大啲咁，所以可能唔驚。Jason 咧，即係佢買佢嗰部車嘅時候，都有同我商量過嘅。咁佢好明顯就係顧家噶啦。佢由一架再細啲嘅車換到而家呢架車嘅，咁啊就變咗佢都開心嘅，因為成屋人都坐得大咗。咁但係有一個好困擾佢嘅問題就係嗰個起步嘅 power 啦，因為佢揸唔慣 CVT。我記得佢問我：喂 CVT 真係咁㗎？有啲路口想出去嘅時候，硬係慢半拍咁咯。我話係㗎，其實你要學習點用個 CVT 㗎。如果係最傳統嗰隻 CVT 嘅話，咁但係呢架咧就好唔同啦，因為而家呢架係 Direct Shift 嘅 CVT， 仲分咗10個波段。簡單嚟講咧，豐田嘅 Direct Shift 咧，更加喺 Torque Converter 嗰度仲有個 gear 嘅，你當佢一波啦，起步係幾爽嘅。啊！呢個第一大驚喜，我覺得揸呢部車，起碼第一腳有已經覺嘅。呢一架三盤同舊盤一樣，都係1500cc，咁但係佢嘅馬力就多咗10匹，扭力都多少少。至於油耗方面，如果大家對比新舊款嗰個香港嘅規格表咧，新嘅 Sienna 係用 WLTC 嘅規則去測試嘅，即係實際上都係好咗嘅。踩上去嗱，聲係大嘅，其實，但係有一樣嘢好特別嘅，就係以往 Sienna 咧，基本上係冇高轉嘅。嗱，好似阿龍 Sir 頭先所講啦，呢架車係有高轉嘅。咁我頭先係試過嘅。當然1500cc 110幾匹，其實你又唔好 expect 好快，但係同舊款嘅 Sienna 天淵之別。你踩落去係有速度嘅變化，係實際上係快嘅，就唔係得把聲而要等頗長嘅時間先至速度開始慢慢上啦。嗱，再試多次啊！即係越高轉越靚聲喎，呢副引擎。即係我冇諗過豐田做嘅一部家庭車以效率為先 ，engine 喺4500打後去到6500之間係仲有力嘅，仲要係三盤喎。話啲出呢啲路口而家真係爽快好多。佢有咗個 torque converter 再加個 gear 之後，你第一下克服咗之後，其實跟住嗰個 momentum 就夠用㗎啦。佢有 power mode， 咁仲有10個波段，唯一5波、6波。真係去到10嘅，真係去到10個。頭先嗰種 kick down， 你係見到個引擎轉速咧係不斷喺度，即係好似傳統波箱嗰種嘅，所以個加速感咧
又強翻啲啦，又唔會有聲冇話啦。成個底盤嗰個 setting 冇咁搖晃嗰種感覺。當然佢舊款搖晃都唔係話真係坐船嗰種嘅，但係而家係掹住個車身喺度喐，個幅度係輕微咗少少。嗱，起碼呢啲彎我咁樣壓落去，嗱呢啲傾側亦都冇以前咁誇張嘅，真係嘅。成個車體嘅動態咧係流暢咗，即係佢流暢之餘都仲係偏重舒適，佢都係有咁樣喐嘅。咁而家呢架真係好揸咗喎，個進步可能對一般人嚟講冇好似個引擎波箱咁明顯嘅，但係你真係認真地揸下，你就發覺成架車個操控水平係真係去翻一種 up to date 或者係更加能夠討好到駕駛者我個方向行多少少。嗱，我估阿 Jason 唔會揸到我呢個速度嘅，因為佢好小心嘅揸車。不過我估如果單純講個 powertrain，佢會滿意嘅。